大家好啊，我係 Ricky Sir 啊。今日咧會教大家用 marker 同埋水彩去畫呢個 Deadpool 啊。咁開始嘅時候咧，大家準備定筆啦，同埋紙啦，同埋擦膠。起稿嘅時候咧，記住唔好太大力啊，我哋一定要細細力咁樣去畫，因為咧畫畫一定要係咁用擦膠擦嚟擦去嘅。咁如果太大力嘅話咧，就會好辛苦噶啦。而家咧就開始畫嗰隻眼嗰個框啦，我哋定一定個位先。中間有一個鼻，定完位咧，肯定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大力少少畫翻深色啲。喺入邊加翻兩隻眼睛，之後咧可以畫佢個頭啦。畫頭嘅時候咧，咁就唔好太大個啊，注意翻嗰啲距離。之後咧，頭頂呢度有個小小嘅尖端，要加翻，畫埋兩隻耳仔畀佢啦呢度。然後係頸嘅部分，同埋手指。手指嘅話咧，我哋會分拆成每一個一個咁樣嘅長方形去畫嘅，咁樣係會比較容易理解，同埋畫到佢嘅形態啊。跟住就畫埋隻手臂啦，中間呢度有啲好似繃帶嘅一啲部分啦。我哋啱啱畫咗個長方形嘅手指，我哋要將佢修飾一下，畫翻圓啲，因為支手指就唔係起角噶嘛。留意翻啲手指有唔同嘅長度啦，尾指啊短啲，中指就長啲咁樣嘅。大家可以望下自己隻手。呢度手指公畫得太長啦，我哋要擦一擦、修一修、改一下先。佢嗰個膊頭嗰個位有把刀，我哋加把刀畀佢。入邊咧畫啲菱形做裝飾，然後到頸嘅部分啦，中間呢度咧畫翻一條胸肌畀佢。胸肌同嗰個鼻啊要對翻住啦，如果唔係就會歪咗㗎。兩邊有一個好似書包帶嘅物體，我哋要畀翻佢。呢度就係胸肌下緣嘅部分。Deadpool都係有肌肉嘅，我哋要畀翻佢嘅。然後咧可以畫條腰啦。跟住喺胸肌嗰度向下發展，畫埋腹肌。一格一格啦啲腹肌。呢度畫翻啲參考線啦，左右對翻住，如果唔係就會一高一低嘅啦，嗰啲情況。腹肌下面有個皮帶嘅，畫咗個圓形先，再畫個皮帶。
咁都係咯，一路畫一路擦，咁啊就會好容易畫到個圓形噶啦。咁啊皮帶入邊有少少花紋，一隻三角形嘅眼。咁啊皮帶兩邊咧係有啲袋嘅，我哋畫翻啲袋畀佢先。咁啊呢度有啲複雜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立體圖形嚟嘅。咁啊而家畫完左邊就畫右邊啦。咁啊啲袋都係一樣啦，都係一個立體圖形。咁啊如果唔係好識畫嘅話咧，可以先練習一下畫嗰啲四角柱體先。咁啊練好咗咧，咁啊呢啲就好易試噶啦。咁啊而家到第二隻手啦。咁我隻手指會睇落都幾長嘅，去到個頭咁高嘅，咁個衝擊感啊大啲，近大遠小啦。咁呢隻手會大過我哋隔離嗰隻嘅。咁啊畫翻一節節嘅手指出嚟。跟住畫翻隻手臂，有個膊頭啦，膊頭之後加翻把劍啊，佢有兩把嘅，咁啊兩把都係一樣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捆完個邊啦。見到我已經捆完個邊之後咧，我哋會攞隻黃黃地嘅色去畫翻一啲光嘅部分，係啦，畫翻啲高光嘅位置啦，手又有啦，頭又有，鼻呢度都會有一個高光嘅。而家到第二隻手。咁啲袋都會有啲光啦，我哋加翻畀佢。好，咁我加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攞隻紅色出嚟啦，油翻好大面積都係紅色嘅呢度，個頭啊、身啊，咁我哋用粗個面去油咯，就會快啲。咁啊邊嘅位置會慢少少嘅，咁啊中間唔驚出界嘅地方咧就會好快啦，可以。咁呢個位置會用翻幼啲嘅筆嗰度部分，因為驚出界啊都。
咁啊大家要調節一下咯，粗同幼，快同慢。咁啊成個心口位置都係紅色㗎啦，可以快少少呢度，捆咗個邊先，跟住好快手就有咗啦。下邊腹肌嘅部分都係成個紅色啊，冚上去就得啦。第二邊嘅手啦，加返啲紅色啦。手指公、食指都可以加返。咁啊，紅色差唔多都搞掂㗎啦，呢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到一啲灰色嘅部分啦。我哋要準備幾隻灰色嘅，有淺灰同深灰都要嘅，最好落3隻啦。然後畫啲深灰，用多幾隻色咧，咁個立體感就會好啲嘅，冇咁平面啊。咁啊，眼罩又係黑色嘅，但係我哋要用唔同嘅灰色去堆疊啦，去做返一個反光嘅效果。呢度會用到深灰色。咁啊，眨下眼咧，灰色部分我哋都已經完成晒啦。咁啊，而家落啡色出嚟咧，去畫一下呢個書包帶嘅部分。咁啊，佢嗰啲側邊嗰幾個袋仔咧，都係一啲啡色嚟嘅。我哋成個油晒先，之後咧再加返少少陰影畀佢。咁喺呢度書包帶畫返啲橫線啦，可以。咁啊，畀返啲細節佢啦。畫完細節之後咧，就加返啲陰影畀嗰啲袋仔。呢度會用到一隻好深好深嘅啡色，好似黑色一樣嘅，到把劍啦，加返啲黃色先，然後咧就會加灰色，有2隻灰嘅，一個深一個淺。咁啊，加返2個黃色落去。呢度咧會畫返啲陰影啊。咁啊，跟返個形狀，畀
畀翻啲陰影。腹肌都會啦，都會有啲陰影啦，咁樣先至會立體啲。手指嘅部分都加翻啲陰影，就一定要加噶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冇咁靚嘅幅畫。頸啦，頸都要加翻啲啦，塊面啦都有少少。咁我而家咧就畫少少背景啦，因為最後嘅部分啦，呢度有啲爆炸嘅效果嘅，用一啲半圓形啦，一啲嘅放射線啦，粗獷嘅咁樣去表達翻嗰個炸裂嗰個效果。咁啊，天空有翻個藍色先。咁啊，如果冇水彩，其實你都可以用翻瑪卡去油嘅，不過水彩就會快好多啦。咁我哋擠啲水先，用一個濕畫法啊，去到畫嗰個爆炸。咁啊，我哋用黃色打底，呢度咧會用到兩隻黃色嘅，有隻深啲嘅，有隻就偏檸檬黃嘅。黃色用完啦，用啲橙色啦，可以畀少少橙色佢。橙色之後咧，就有隻橙紅色，咁啊會偏紅紅地咁樣嘅，深多少少。咁啊，而家睇落都已經好好噶啦，個爆炸效果。咁啊，再加少少啡色入去，而家會有啡色之後咧，呢度會加少少正紅色啊。咁啊，呢個背景用到嘅顏色都好多種噶啦，已經。咁啊，越多顏色就幅畫會越靚啦。咁啊，而家都係一個修補嘅階段，睇下邊度啲顏色唔夠鮮豔嘅，我哋再補翻。咁啊，水彩唔會太快乾嘅，咁我哋都會有足夠嘅時間去做修補。如果用 marker 去油背景，其實都係一樣噶啦，都係淺色開始。我哋油咗黃色先，跟住到橙色，跟住再到紅色。好啊，咁啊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